大家好，呢度就係 Londoner 新嘅 Grand Hotel。首先呢度有個好大嘅台，可以用嚟食嘢。呢度就有免費嘅食物啦，有辛辣麵啦、薯片同埋金花。呢度就有好多唔同嘅飲品，又有啤酒啊、橙汁啊、可樂都有。呢度就有個超大嘅梳化，好多個 pillow 啦。呢度咧係冇閃靈靈，呢度就有啲閃靈靈，有啲閃閃下嘅嘢咯。OK。呢個就係電視機，呢個就係好大嘅電視。係咯。呢度有個書台啦，但唔知呢個係用嚟做乜啦，裏面冇嘢。呢個咧就有兩個床，可以兩個人瞓喺一張床度。呢度就有個小凳仔啦。最後係廁所，呢個就係沖涼嘅位置啦。咩都有啦，花灑有啦。呢度就有廁所啦，佢識自己一個自動開門嘅。然後自己沖廁添。呢個就係洗手盆啦，跟住你行呢度可以擺衫啦，直接行前面。而家就有翻